你哋有冇人食過阿小圓姐姐嘅白蛋白嘅？白蛋我哋而家轉季，經常好似我咁嘅。琴鉗啊，跟住支氣管炎啊，呢啲朋友係我而家咧冇咁犀利啦，因為我每日咧都會飲一支海參胎同埋我哋嘅白蛋白嘅。我叫佢加咗啊，總共有頭先有個朋友仔要咗1份，仲有11份。仲有11份嘅庫存。你話我需要飲下我哋呢一個白蛋白嘅，你可以飲啊。特別係鉗得犀利嘅，同埋轉季呢啲鼻涕流到曲街敗巷嘅，你同我飲佢。佢184蚊咧，佢24支，你可以買2份350蚊。冇錯，你可以買2份，然之後咧，你連續飲，你飲咗之後咧，你平時1個月咧，每個月要鉗一次嘅，你就會變成2-3個月鉗一次。後邊嘅咧，佢半年到同埋1年嘅，你連續飲佢咧，佢就會減少噶啦。你信我啦，開開心心問我有冇大米啊，幫我上埋個大米去。好，我睇下有冇啊。同埋咧，我哋平時啊，特別是小朋友啊，而家你最擔心嘅就係小朋友出現呢啲咁樣嘅流感啊，或者鉗鉗啊，影響到佢學業，你一定要叫佢去飲。小朋友3歲以上就得，幸而我私聊咗你。其實佢安全到3歲以上咧，佢就可以飲噶啦。呢個白蛋白，3歲到1000歲啊，你都可以飲啊，冇花旗參啊。白蛋白啊，白蛋白仲有7份。白蛋白剩翻最後7份啊，後邊上唔到個白蛋白嘅直播間朋友仔啊，上唔到噶吓。嗱，我準備換品噶啦，因為佢就得咁多，佢就係得10幾份啊，剩翻7份，白蛋白有冇人飲過嘅連上嚟分享下？有冇人飲過？冇人飲過嘅話咧，我換品噶咯喎。冇啊，冇毛濕興啊。無收輕冇啊，跟住而且同埋咧，好似我哋呢個白蛋白嘅話咧，你小朋友飲啊，同埋我哋老人家飲啊，你諗下，我哋又要工作，係咪？每日出去工作辛苦到不得了，翻到嚟仲要，如果屋企裏邊有小朋友啊或者老人家佢哋唔舒服啊，跟住你仲要照顧佢，你係咪更加辛苦？你一拍嘅就拍350蚊嘅，350蚊佢有6盒噶啦，6盒嘅話咧，你可以飲2個月噶啦。如果你上個月啱啱感過嘅，你同我飲佢，飲2個月，連續飲2個月，你睇下你呢2-3個月你有冇咁？你基本上你飲一段時間，你好好多，包括我哥個女，佢當時高考嘅時候就好明顯啦，佢成日請咗好多次假翻嚟，跟住我後邊咧我就俾咗佢2盒俾佢飲，佢飲咗段時間攞咗翻學校飲咗段時間之後冇見過佢，到高考都冇見過佢話有即係感冒呢啲嘢。我都叫你試咯，因為唔係話我哋第一個人試噶啦，好多個人試過噶啦呢個白蛋白。白蛋白剩翻5份啊，最後5份啊。咁如有嘅你哋自己拍啊，梁仔你幫我設置個庫存佢啊。好嘅，跟住同埋仲有就係話珍珠粉咧，佢就係你可以同埋個輔酶 Q10同埋魚油一齊食係更加好嘅。呢個係非常之好嘅搭配，魚油同埋輔酶 Q10。你中午飯後食1粒嘅輔酶 Q10，食2粒嘅魚油就 OK 噶啦。嗱，好啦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因為我哋呢個白蛋白咧，佢剩翻3份吓，你哋懂嘅，你哋自然會懂吓。